高加洗潔精擦鞋法。攞隻牙刷，跟住有啲牙膏，開啲洗潔精，溝埋佢，軟水嗰隻。擦勻佢，咁就 OK 嘅啦。我都係試下嘅啫。牙膏加洗潔精，用暖水溝勻佢。
咁就可以等佢乾，就跟住就自己睇結果睇下得唔得啦。OK，好，下次再。